古今奇談之恐怖門第3回大結局，係由李安求編導，余過原著，楊敏改編，並且由朱萬子、莫家駒、洪德成、歐聰、洪良石、楊麗仙、張炳強等聯合播出。現在開始。簡抱夫人，你唔好咁衝動啦！我唔願意再留喺世上，我丈夫死咗，我生存落去仲有咩希望？你唔使勸我啦，你等我死咗佢啦！夫人，你咁樣死法太唔值得，太唔值得。係簡抱將軍係冤枉死，而害死佢嘅人就係殺人王桂桑。係桂桑嗰個畜生。桂桑欺騙咗你，其實佢嘅目的好明顯，就係想佔有你，任由佢侮辱。你話係唔係？係。呢幾個月，我日日都過住含羞忍辱嘅生活，對住殺人王嘅時候，仲要笑，仲要任佢為所欲為。係桂桑嘅殘暴，全國皆知，被佢用酷刑害死嘅人，簡直係不可勝數。係，凡係俾佢捉入去特別監獄嘅人，多數都係有去冇回。人人聽到恐怖門呢3個字，都會不寒而栗嘅。但係好多人都係冤枉死，並唔係每個被捉入去嘅人都係反對政府。冇錯。好似我丈夫咁就係啦。係桂桑濫殺無辜，佢以殺人為樂，所以邊個都想消滅佢，只係可惜一直冇機會。而且佢好狡猾，防範亦都好嚴密，好難有機會接近佢。葉如生，你係想揾機會殺死佢？咁唔淨止係我嘅願望，亦都係千千萬萬嘅人民嘅願望。你係革命分子，可以係咁話。全國有志之士都有呢種願望。一日唔打倒暴政，我哋嘅人民就永無寧日，隨時都會招致殺身之禍。我唔明白你係點樣脫險㗎？講起上嚟，都有啲僥倖嘅成分。我無緣無故咁俾佢哋放翻出嚟，後來我先至知道係有人暗中幫我做咗手腳。哦，所以你就叫自己做葉如生啦，係咪？冇錯，因為被捉入特別監獄嘅人，可以講係九死一生。你嘅真實姓名可唔可以講俾我聽？你唔需要知道，夫人，請你唔好介意。我明白嘅。夫人，照我睇，你目前嘅處境係好危險，因為桂桑絕對唔會咁容易放過你。係，我都係咁樣諗，話唔定佢而家已經派人去到我屋企度搜捕，要捉我翻去處死嘅。係啦，夫人，你而家有乜嘢打算？我要報仇。你有咁嘅決心？係。我要揾機會親手殺死桂桑。咁好極。如果有乜嘢需要到我嘅，你即管開聲，我一定盡力幫助你。好，多謝你。我而家係要揾個地方匿埋先。冇錯，你暫時係唔能夠露面，等到桂桑嘅戒備漸漸放鬆之後，先至可以再喺外邊活動。
你同我諗下辦法啦，吓。辦法唔係冇，不過就要委屈下你。但係我又怕你捱唔住。唔怕，我捱得住。為咗報仇，報殺夫之恨，我咩都願意做。呢個辦法係點樣嘅？咁啦，你暫時住喺呢度先，裝扮成一個乞衣。因為呢處係貧民區，冇咁容易惹起政府軍嘅注意。但係呢度啲人呢？你放心，貧民區嘅人雖然係窮苦，但係都有正義感。你唔好睇小佢哋，話唔定會對你好有幫助。好，就咁樣決定。我要等機會殺死殺人王桂桑。時間過得真係好快，眨下眼又過咗半年。我諗桂桑已經漸漸忘記我。有時我去外邊打探消息，桂桑啲爪牙都冇發覺我嘅，咁都難怪嘅。我扮成一個乞衣婆咁，佢哋係點認到我呢？但係打探咗咁耐，一啲消息都冇，咁點？幹部，你要指點我先至得嘅。夫人，你做咩？冇乜嘢，我嬲我自己冇用，到而家都未諗到辦法。你唔使咁心急，我而家嚟係有個好消息話俾你聽。你有好消息？係，我已經查出桂桑最近嘅行蹤，話唔定你嘅機會到。係，快啲話俾我聽啊！桂桑而家迷戀住一個紅歌星，佢個名叫做羅曼。桂桑每隔2-3日就要去佢屋企度過一晚夜。雖然我哋知道殺人王時時喺羅曼屋企度過夜，但係羅曼未必肯同我哋合作噶噃。咁當然啦，不過有咗呢條線索就比較容易做。咁我哋有咩辦法可以接近桂桑？我啊諗到一個辦法，但係唔係咁容易做得到。點解呢？因為要你犧牲太大。而且你亦未必應承。唔會，無論赴湯蹈火，我亦在所不辭。只要能夠殺死桂桑，乜嘢我都願意做。咁就好。嗱，你聽住，羅曼屋企請咗一個年輕嘅廚師，佢個名叫做阿肥。阿肥同我有咩關係？當然有，你要想辦法接近佢。利用佢，你明唔明白？點樣利用佢呢？嗱，想混入去羅曼屋企，只有咁樣，先至有機會接近殺人王桂桑。如果諗到一個周密嘅計劃，咁就可以殺死桂桑。但係我唔識嗰個阿肥嘅，有咩辦法可以接近佢呢？據我所知，阿肥好中意拈花惹草。佢得閒無事就去花街柳巷度尋歡，你可以由呢方面入手。葉如生，我仲係唔明白你嘅計劃啊，唔該你講清楚啲啦。呢個計劃雖然好簡單，不過做起上嚟就冇咁容易。我都話過啦，我絕對唔怕困難，我只求達到目的嘅啫。嗱，你要犧牲色相，引阿肥上吊。咁我明白啦。你要我扮成一個賣笑女郎，引佢上吊，然之後就要佢幫我接近桂桑，係咪？係，
你願唔願意犧牲？唔好話犧牲我嘅肉體，就算犧牲性命，我都係甘心情願。但係我驚佢唔會咁輕易答應。咁就要睇你嘅手段。老實講，只要你恢復本來面目，再略施脂粉，仍然係一個好靚嘅女人，喺貧民區裏邊難得一見。如果你再引下佢，包管阿匪神魂顛倒，拜倒你石榴裙下，佢會甘心情願受你嘅指揮。要我恢復本來面目，唔驚俾桂桑啲爪牙發覺咩？唔會咁啱嘅，稍為改下妝就唔會咁容易發覺。問題就係你肯唔肯犧牲到底，咁我哋就有機會。要我點樣犧牲到底呢？你要嫁俾阿匪。我係嘅，我都知道咁做係好委屈你。不過如果唔係咁樣做，阿匪係唔會上吊。但係我唔識阿匪㗎噃。我會指點你。嗱，衣服我都幫你預備好。你試下。你真係想得周到啦。不過就太委屈你。千祈唔好咁樣講。為咗報復，為咗替人民除害，我願意犧牲一切。匪啊，飲少兩杯啦，好唔好啫？既然老婆仔唔中意我飲噶，咁我就唔飲啦。只要你開心呢，我咩都應承你噶。真係？哎喲，我幾時有逆過你意啫？我得到個咁靚嘅女人做老婆啊，我死都願咯。唔准咁樣講啊！我哋兩個要同偕白首噶嘛。梗係啦，我要盡量令你開心噶嘛。不過我成日都覺得你太辛苦。一係都係我啦，我累咗你咯。點會啫？你又唔好亂咁講啦，辛苦啲算得乜？我知你喺羅曼小姐屋企呢，好辛苦嘅。如果我可以去幫下你，咁就好啦。平時都冇咩嘅，不過最忙呢就係桂桑將軍嚟食飯啦。因為啲菜式時時都要變換，如果唔係啊，實聽鬧噶。係呢，桂桑將軍幾時去羅曼小姐屋企噶？每逢周末呢，佢係梗嚟住一晚嘅，幾個月來風雨不改噶啦。咁聽日係周末咯噃，你咪好忙咯。係啊，不過你又唔使驚嘅，我話諗定晒啲菜式噶啦，今日都準備得差唔多噶啦。你放心啦，老婆仔，我應付得嚟嘅。匪啊，我有一個提議啫。可以減輕你嘅工作，唔使咁辛苦噶。咁有咩提議啫？嗱，聽日你帶我去羅曼小姐屋企，咁我咪可以幫你做啲廚房嘅雜務功夫咯，好唔好啫？唔得噶，唔得噶。點解唔得啫？做太太去幫自己嘅丈夫係天經地義嘅事嚟噶。你唔明白咁多嘅咧。嗰個桂桑將軍嚟住咧，佢啲手下咧搜查得好嚴密噶。怕咩啫？我唔係怕啲乜嘢，不過桂桑將軍知道羅曼小姐屋企啊，只係得個女工人同埋我呢個火頭嘅啫嘛。如果多咗個陌生女人，佢會唔中意噶。你話我係你嘅太太，喺廚房度幫你嘅，咁佢哋就唔會懷疑噶啦嘛。匪啊！聽日係周末，我一個人喺屋企好寂寞噶。我要同你一齊啊！唔好咧。我知你驚桂桑將軍搶咗我去啫嘛，係咪？
我又唔驚。我知道桂桑將軍係個好色之徒嚟，靚嘅女人呢，佢一定唔會放過嘅。不過我有辦法啫。啊？你有辦法？梗係呢。嗱，我可以化妝扮成一個八爺婆咁咪得咯。既然講得你係我個老婆啦，咁啊點可以老噶？正傻匪嚟嘅。你可以話我挨窮挨苦，所以個人呢就特別蒼老啦，咁咪得咯。我即刻扮俾你睇下。好啊，試下。等等咯吓。嗱，仲有啊，到時如果佢嘅侍衛唔俾我留喺嗰度，你可以叫我翻嚟噶，點會對你有影響啫？咁啊係，如果你去幫我嘅，求之不得咧。我啊最驚你辛苦咋。如果侍衛長准嘅咧，我冇意見噶。得啦，嗱，你睇下點啦。似唔似一個40歲嘅婦人呢？係，老婆仔真係叻嘅，好似啊，真係好似啊。似啦嘛，咁去唔去得啊？得。咁啊嗱，聽日咧我啊翻嚟帶你去啊。總之如果兩公婆拍檔咧，包嗰個將軍啊讚口不絕噶。先啊，辛唔辛苦啫？唔辛苦，廚房功夫我都做慣晒嘅啦。準備好啦？準備好咯，只要桂桑將軍一到咧，就即刻可以開餐噶啦。時間差唔多噶啦，係咪啊？應該差唔多啦。不過將軍到咗之後咧，佢個侍衛長就會入嚟廚房噶啦。點解要勞動到侍衛長入嚟通知你嘅啫？佢唔係入嚟通知我啊，而係要入嚟親自試下所有嘅食物啊。佢試你先啊？係啊，咁咪幾得意？你唔好誤會至得噶。凡親每一種菜式，每一樽酒咧，係由女工送出去嘅。不過送出去之前呢，就由呢個侍衛長試下先嘅。佢要睇下有冇落過毒藥啊嘛。原來桂桑將軍咁小心噶。梗係啦，佢係個重要人物，梗係分分鐘提防有人暗算佢噶嘛。成日提心吊膽，有咩意思啊？不如做個老百姓，自由得多啦，嗬？係啦。有人嚟啊！係侍衛長啊！準備好未？準備好啦，侍衛長。佢係邊個？我老婆嚟噶，佢今晚專登嚟幫我手噶。以前我未見過佢噶噃。點解今晚忽然間會嚟幫手啊？侍衛長啊！長官啊，請多多通融咧。阿肥一個人啊，真係做唔到咁多嘢噶。摸身摸勢。嗱，呢度有幾樽靚酒，係阿肥對各位長官嘅一點心意，收咗佢啦。侍衛長啊，呢幾樽酒啊最靚噶，你試下先呢。我都同幾位預備咗啲送酒嘅菜噶啦。係啦。係咩？係。喂，咁大家嚟飲杯先。係啦。然後先出去出邊守衛。侍衛長啊，將軍到咗啦，係嘛？啱啱到，可以開飯啦。好。今日嘅菜式咧好新鮮噶，係我太太精心炮製嘅。請侍衛長試下先吓。嗱，仲有一樽酒。等我試下先吓。係幾好味喎。點啊？冇問題啦嘛？冇。將軍每次嚟都唔肯喺出邊食飯，因為佢係中意你整嘅餸，佢係認為係另外一種享受。係啊，咁將軍真係睇得起我咯。係人都知道你阿肥係本地出名嘅廚師咧。侍衛長啊，請你哋隨便食隨便飲啊！我要攞啲餸菜出去。等陣再入嚟陪你哋飲兩杯。好，咁你翻出去。俾啊，我幫你啦。咁好啦，你招呼住侍衛長先啦。侍衛長，千祈唔好客氣喎。得啦。呢隻酒係幾靚啊！你都飲翻杯啊？哎呀，對唔住啦，我唔識飲酒嘅。嚟啦，等我同你斟酒啦。好。
阿肥有你一個咁能幹嘅老婆，真係好福氣喎。侍衛長過獎啊！坐低一齊食飯啦，哎呀，唔好咯，我等埋阿肥同埋嗰個女工得閒嘅時候，先至一齊食呢。咁咪要等將軍食完晚飯之後？咁唔緊要。咁我都唔客氣嘅。的確係好酒。添酒嚟，添酒。侍衛長啊，點酒菜唔錯啊嘛？唔錯唔錯。喂，得閒嗰陣嚟飲翻兩杯吓。我要等將軍食完飯，執埋啲嘢先得閒噶。唔緊要，飲杯先啦，嚟啦。好，我敬你一杯先。唔生氣，勝嘅。阿仙，你真係對唔住你，我冇辦法唔係咁樣做。你想你哋飲酒嘅時候，嗰啲酒冇咩特別呢，所以絕對唔會發覺嘅。不過你放心啦，6個鐘頭之後，你哋就會恢復正常，包保你冇事嘅。仙，我要做一件十分重要嘅事，暫時委屈下你啦。阿肥啊！侍衛長，對唔住，你雖然唔喐得，但係你對眼可以睇清楚四周圍嘅情景。你身邊有一個咁靚嘅女士，你可以大飽眼福啦。你想唔好咁囉嗦啦。而家我要去做我嘅事，放心啦，你唔會死嘅。我要報復，我要同簡普報仇。桂桑，你真係風流快活咧！好，等我攞咗你支手槍先。羅曼個樣都幾靚啊，唔怪得桂桑俾佢迷住。但係佢今晚就要死喺一個女人手上。喂，小姐，小姐，小姐，唔好嘈啦，小姐，瞓喂，你唔喐得噶，因為你飲咗有迷藥嘅酒啊。你想你唔使驚。我唔會傷害你嘅，只不過暫時委屈下你嘅啫。你唔使驚，我只要你瞓喺地下度，唔好阻住我做嘢啫。嚟啦，快快地，唔好出聲啊！你唔好咁囉嗦啊！得啦，桂桑，快啲醒啦，桂桑。殺人王，你係你四肢麻木，唔喐得啊咧！桂桑，你仲認唔認得我啊？你係你等一陣，等我恢復原來嘅面目，俾你睇清楚下啦。點啊？你係冇錯，係你係我，你呢個狼心狗肺嘅殺人王，而家都得到應得嘅下場啊！你要點樣？要點樣？恐怖門，恐怖門係你創立最毒嘅刑罰，佢害死咗我丈夫，害死咗唔少無辜嘅人，而家我要你受到比恐怖門更加殘酷嘅報復，你唔可以怨天尤人啊！唔好，放咪先，我哋有說話冇咩好講，我同你有不共戴天之仇。唔好，我可以俾好多錢你，夠你享受不盡作為補償。你唔使妄想啦，
殺人王，你令到我丈夫受咗幾多痛苦，我就要加倍奉還。唔好啊，唔好！我要喺你呢個又肥又白嘅肚皮上面開個窿啊！你想點啊？桂桑，你擘大對狗眼，睇清楚呢個樽裏邊裝住啲乜嘢啦？吓，睇清楚未啊？係螞蟻，冇錯，係美洲螞蟻，係大螞蟻。而家你應該明白我會點樣做啦。你掙扎都冇用，我要你眼光光睇住。殺人王，你諗下簡譜當日俾你害死嘅情景啊！你以別人嘅痛苦為樂，而家估唔到呢種痛苦會發生喺你自己身上嘅。嗰啲螞蟻困喺個樽裏邊太耐啦，等佢哋喺你身上舒展下啦。你好狠毒啊！你索性一刀結果我。冇咁便宜，我要欣賞下你俾螞蟻咬嗰種痛苦嘅表情。而家應該到咗腸臟同埋心肺嘅咧。上帝，救我！我懺悔，我懺悔啊！懺悔？太遲啦！任何人都唔會原諒你嘅。上帝啊！如果我可以再生，我一定痛改前非，重新做人啊！可惜懺悔得太遲啦。你覺得你成個腦袋都係螞蟻，係咪？啲螞蟻而家喺你個鼻嗰度爬出嚟，又爬翻入去，哎呀，真係威風啦！殺人王，殺人王，你都應有此報啊！殺人王，你都應有此報啦！簡譜，你而家可以瞑目啦。桂桑俾螞蟻折磨死，佢得到最殘酷嘅報復，應有嘅報應。殺人王，你都應有此報啦！剛才一節《古今奇談之恐怖門》第3回大結局，現在經已播放完畢，請喺下次節目時間繼續收聽另一個新故事啦。